大家好，我哋同CC老師講故事。我哋叫家寶、布爾同埋永林。呢本故事書個名叫三隻超級狗。我係永林超級狗。我係布爾超級狗。我係家寶超級狗。一齊嚟睇下今日呢三隻超級狗發生咩事啦！哦，係機械貓啊！我想破壞超級狗。你好，特別新聞報導。機械貓破壞地球。點算啊？我哋要搞地球。到底三隻超級狗要點樣先可以救到地球呢？機械貓走咗俄羅斯。我哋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，快啲！我要破壞地球，破壞，破壞，破壞。而家機械貓已經到咗俄羅斯啦，佢哋開始破壞地球。到底超級狗可唔可以救到呢個地球呢？我哋坐快艇。太陽好細，我哋大，太陽難見。我哋走到俄羅斯。我哋走咗俄羅斯。我見到機械貓，踩下。我哋要阻止機械貓。嘿！機械貓停仔，我要拉你。你唔好走。我唔會走，我要控制地球。弊啦弊啦，點算好啊？我變咗掣啊！我整咗一個大炸彈。我召喚閃電同落雨，行雷閃電整濕機械貓，炸藥炸機械貓。我再用炸彈炸機械貓，機械貓瞓大水。好嘢！我哋炸爛機械貓，佢哋炸爛晒啲機械貓啦。而家係咪已經冇事呢？仲有貓頸圈，點算啊？我飛去征揾佢。佢哋係咪已經消滅晒全部嘅機械貓呢？仲會唔會有多啲啊？一齊嚟望下超級狗而家喺度做咩先？我哋掘地洞。點解要掘地洞呢？我哋行到一個洞穴。係吓？有咩啊？喺度有陣，有嘢食，有蟲。我整魔法藥水。我好肚餓，我食嘢先。Yummy， 好好食。我好眼瞓，我瞓覺。起身啦，好瞓覺。我起身啦，我話俾你知，機械貓仲係地球。魔法藥水教你點好。魔法藥水定好啦。點樣用？我哋要搵一架飛機。佢哋會唔會搵到一架飛機？又點樣用呢一個魔法藥水呢？魔法藥水有咩用㗎？過嚟呢度睇下，有啲嘢。呢度有一個飛機，耶！飛機好污糟，要洗乾淨。有咩方法可以洗乾淨呢一架飛機呢？洗啊洗，要洗乾淨。哇，洗到好乾淨。我哋而家去拎魔法藥水。做魔法藥水係毛毛球。我哋揸飛機去俄羅斯，掟晒全部毛毛球。毛毛球爆炸，boom boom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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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oom。
炸爛晒全部機械貓。俄羅斯冇晒機械貓。全部壞嘅機械貓都俾超級狗打敗晒啦！好嘢，我哋贏咗！我哋一齊慶祝！啦啦啦啦啦！冇晒機械貓做壞事，耶！希望大家都鍾意聽到我哋嘅故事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